啫。你千祈唔好氣餒，一定要同聖鬥士齊心合力嚟迎敵㗎。嗰一班聖鬥士，特別係呢一個計劃定立嗰陣，爺爺你好看重嗰個星矢啊，佢點都唔肯同我合作啊！唔單止咁，就連嗰啲傳播嘅媒介，亦都針對住我哋。其實地球上所有嘅人類都應該明白你嘅心意至啱嘅，要同心合力一齊跟住我作戰，咁先可以拯救地球。只不過而家佢哋咁樣。你聽我講啦，嗰一位萬人尊崇嘅智慧女神雅典娜喺接觸嗰10位聖鬥士嘅時候，亦都冇忘記要採取溫柔同埋體諒別人嘅態度。體諒別人？冇錯啦！如果你想別人真心歸順同幫你嘅咧，絕對唔可以倚仗自己嘅權力。我知道啦。你要記住，待人接物一定要謙虛至得。等陣啊，爺爺啊，等陣啊，我仲有好多嘢要同你講啊，爺爺，你唔好走啊！